新年快樂 ，Happy New Year！ 2026年新一年正式開始啦。2025年呢，好多時嚟 Costco 呢都同大家介紹一啲減價嘅產品。咁2026年呢，今日開始呢，我呢就同大家介紹下冰櫃裏邊有啲咩好嘅產品。我哋中國人呢，好多時呢買嘢就係中意買新鮮嘢，就唔係好中意買冰嘅嘢嘅喎。咁其實冰櫃裏邊嘅嘢都有啲好嘢㗎，例如呢個野生嘅藍莓，攞出嚟就食得㗎咯喎。佢同新鮮嗰啲比較一啲都唔差，但係佢保存期耐喎。個個都知道呢，西蘭花呢係最麻煩㗎啦，洗起上嚟。但係 Costco 呢啲呢就唔同咯喎，佢一包裏邊有4包，攞出嚟打開就可以蒸㗎啦。洗都唔使洗，極力推薦俾大家。我試過蒸出嚟嘅西蘭花嗰啲味道呢，同新鮮嗰啲冇乜分別嘅。另一個好介紹呢，就係 Costco 嘅天婦羅蝦，佢裏邊仲包埋天婦羅嘅汁醬嘅喎。另外仲有呢啲冰嘅炒飯，佢真係一啲都唔差㗎，仲有獨立包裝。打開就可以加熱嚟食，對於我哋啲上班一族呢，非常方便。有雞炒飯同埋海鮮炒飯，我就中意海鮮炒飯。華人呢就最中意打邊爐㗎喇。Costco 呢就有呢隻安格斯火鍋牛肉片，而家仲做緊特價，每盒減3個半。打邊爐中意食牛肉嘅朋友，就趁佢減價過嚟買返幾盒啦！再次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記得點讚、關注同埋轉發我呢個視頻啦！下期再見啦！